最近甄子丹同趙文卓拍戲嘅時候嘅恩恩怨怨，令到一班明星喺微博上面不斷俾人狂鬧而黯然離場啊！而汪詩詩同汪源兩個喺活動上面就同人講啦，原來子丹係非常之自責噶。佢唔開心就係好似 she feels responsible， 好似累埋好多啲人，即係有呢個好心去支持咧，就都俾佢哋鬧埋，又要累埋佢哋刪咗微博啊咩咁樣，就好唔開心啊，係啊。汪詩詩作為甄子丹嘅太太，又點睇老公喺今次事件上面嘅情況呢？唔係咁，我最唔開心就係其他嘅人都俾佢哋咁樣去即係好似好冤枉，唔係冤枉 ，but it's like it's so silly， 即係我唔知點講，詆毀，即係你攻擊詆毀佢，即係係咯，我覺得係咪需要咁樣咧？即係做過啲乜嘢需要咁樣嘅即係佢哋嘅 response 要咁樣咧？嗰啲fans 係啊。